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窩連 Magazine。今日2025年嘅7月26號啊，咁啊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。今日特別啲喎，今日因為咧係有觀眾爆料俾我聽嘅。咁啊大家都知啦，因為我呢個台就比較保守啲嘅，好多時候都要揾一啲或者主流媒體啊、外媒啊，或者一啲 credibility 高嘅媒體啦，咁啊我先至即係比較肯去講嗰啲議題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都多謝觀眾爆料啊等等啦。咁但係咧，由於保守啦，咁我就到底係咪即係講咧，定係點咧？但係又唔好嘥咗個觀眾嗰個心機或者成啦。跟住咧我就睇啱啱咧就網民熱議喎，原來咧大陸依家咧招聘國內嘅電牌師傅啊，咁啊嚟香港咧地盤工作喎。咁啊跟住咧爆料觀眾就係同我講咧，喂，依家咧唔少師傅咧遭到問價借牌一用喎。咁好多大陸嗰啲地盤工咧，其實喺大陸300蚊有一日已經係好唔錯嘅工資。咁喺香港可能500蚊咧已經請到啦。咁死火啦！咁香港有幾多師傅係有牌咧？電牌啊，唔同嘅牌㗎係嘛？咁又點解可以借嚟一用咧？咁啊請大陸嘅牌點樣喺香港用咧？咁啊不如咧去片啦，同大家探討呢個問題，亦都講下啦。咁啊，其實地盤依家都即係做地盤嘅，依家都幾麻煩啊個情況。咁啊，亦都總結咗一啲嘢俾大家睇啦。去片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。行有餘力嘅話咧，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。另外咧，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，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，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。多謝大家。咁快快講下觀眾嘅爆料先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就有個觀眾同我講啦，佢話咧其實咧近嚟啊唔少師傅啊，即係唔休息嘅時間啊飲茶，大家咧都討論，都熱議啊，即係地盤嗰啲師傅啦，大家都話咧，喂，你有冇俾人問價？我有冇俾人問價？問咩價咧？咁樣返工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係問價借牌一用啊。咁啊，點解借牌一用咁樣咧？咩牌咧？咁樣係嘛？咁我真係喺度充滿疑惑啦。咁跟住話咧，依家咧好多係喺大陸請完啲工人嚟咧，跟住咧就喺香港咧就借個師傅嘅牌當師傅咁樣咧就返工啦。咁啊，而且咧嗱，以前咧大家都知啦，以前咧喺地盤好多挨啊黑工啊等等嗰啲啦，嗱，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啦，挨黑工。即係有啲人話打指紋啊入去已經做咗好多嘢㗎啦，咁啊但係咧係咪杜絕咗咧？記唔記得好耐以前啊？即係未有打指紋啊等等嗰啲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依家咧其實呢個問題咧真係唔使咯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依家你有外勞嗰個政策咧，隨便咧可以咧就已經嚟啦，根本就唔使搞咩黑工啊等等嗰啲咁嘅嘢，咁麻煩又犯法，咁啊正正常常咁樣就可以申請過嚟做啦。咁啊係咪？咁啊但係咧。咁呢啲最多都係做啲基本工啊、小工咁嘅啫。唔係喎，原來可以做師傅添。咁啊就係話咧借個牌。咁啊當時咧一同我講嘅時候，我就喺度充滿疑惑啦。咁啊大佬啊，嗰啲師傅梗係有特定嘅技能，識特定嘅嘢啊。咁啊點樣可以借個牌可以咁樣用，唔會穿煲又做唔到件嘢？咁點搞咧？係嘛？咁啊點樣借咧？咁啊嗰陣時咧我就冇答案嘅。咁啊繼續聽下佢嗰個爆料啦，咁啊啲師傅咁啊大家討論之間咧，咁有啲師傅啊都冇問題啊，有啲師傅年紀都開始大啦，咁啊有啲咧就半退休咯，尤其是依家咧開工不足啊等等啦，後面有啲嘢分享啦，即係話即係依家啲私人工程啊減少咗啦，你喺北部都會區依家都係投標收翻嚟啦，大家計唔掂數啦係嘛，即係大家 hold 住嗰啲啊，因為貨尾量多嘛。都冇乜嘢做，咁有人問借牌，咁啊橫掂冇乜嘢做，又唔使做借牌，有啲人啊樂見其成，發達啦咁啊，係咪咧？咁啊臨退休似乎又係嘅，咁但係咧喂，咁樣係犯法噶，咁啊我哋梗係即係勸喻唔好啦，係嘛？咁有啲師傅就話，梗係唔借啦，嗱唔借佢又唔係話計唔計犯法，佢點講咧？就話哇，咁我如果借咗佢瀨咗嘢，出咗事。最後追究翻責任，咁咪死火？除咗個責任之外，仲借埋俾人牌，哇2條罪喎！
咁啊大鑊啦，係嘛？咁啊所以唔制啦。咁啊點解我又唔報住咧？因為我諗唔通頭先我講嗰樣嘢啦，個牌點樣借，點樣去做啦，係嘛？佢會唔會識嗰啲嘢啦？跟住咧就睇到呢個啱啱喺網上咧，大家討論熱議啦。咁啊，所以我決定咧都係同大家講呢條片，就係話咧，咁啊，所以咧就同大家講呢個片啦。咁啊，原來咧喺連登度咧就有講嗱，香港 A 牌電工咧今次仲唔乜嘢？咁啊嗱，小紅書咧原來有好多招聘外勞咧，都係咧只係需要咧國內嘅中級電工牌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嗰個招聘廣告啦，不如係嘛？嗱呢度啦，咁啊後面有個齊啲嘅，原來咧呢個咧就係話咧香港招聘電工啊會流利嘅粵語。咁咧嗱，跟住咧簡單嚟講咧，呢個唔係普通嘅地盤工啦，係嘛？薪金咧有18,030蚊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就要扣10%，諸如此類啊，嗰啲中介費啊、住宿嗰啲啊等等啦，要扣嘅。咁啊，男性50歲以下，哇，其實唔錯啦。呢個大陸嘅請到38歲，好多人話係嘛？唔係，35，香港啊37係嘛？嗱，招聘咁跟住咧，原來佢唔係淨係一個招聘㗎，即係佢就頭先即係連登就話有大量啦。嗱呢度講明咧，持有國內中級電工牌，扣除咧就月資10%住宿費啦，呢啲唔詳細講啦。安裝啊等等啊，檢查啊等等啦，即係做香港電工嘅嘢，仲要咧返6日工嚇，咁啊返幾多點啦？呢啲唔詳細講啦。咁咧嗱，呢個都係同一個廣告啦，我諗係差唔多，即係喺周圍都有呢個廣告。咁啊呢個又唔同嘅廣告啦，8小時工作6天，又係啦，持有國內嘅中級電工牌啦。嗱，如果我淨係睇呢個連登，跟住咧又或者我淨係聽嗰個觀眾報料，其實我串聯唔到件事噶，因為呢個喂冇理由噶。嗱，你請咗佢嚟香港做電工，喂唔合法啦，第一係嘛？第二你要簽嘢咁點啊？啱唔啱啊？所以我搞唔掂，所以啱啱咧兩個拼埋一齊咧，又咁啱咧，係早幾日報料噶，啱啱我又見到呢個啦，唉，咁啊不如睇下啲觀眾網民熱議佢哋講乜，後面再同大家討論下詳細啲啦。咁啊好慘啦，根本咧讀書又死唔讀書咧學門手藝都死喎。依家嗱喺香港學手藝死啊，死死地氣咧做倉做廚房咧又被外勞搶晒啲工啦。工咧唔係揾唔到，係再唔係揾到錢咁樣咯。咁到底香港年青人除咗躺平浸嗰啲唔講啦，躺平可以點呢？咁樣香港年青人可以點呢？其實嚟緊係面對一個唔同嘅競爭噶啦，即係國家級噶啦。咁啊，即係你讀書都好啦，其實一樣要面臨一個即係同可能國內嘅精英啊、省市啊、頂級嗰啲咧去爭一份工啦。咁同埋啲工係咪仲係啲外資嘅？係喺香港定喺廣州咧？咁呢個咧都係一個議題嚟噶噃。咁啊嗱，依家去到手作嗰啲咧，都去到有門手藝都瀨嘢啦。簡單嚟講係嘛？咁啊嗱，呢度就話啦，大陸嘅電工牌係咪咧針個插蘇電唔死就拎到？咁你又唔好睇小人哋大陸嘅電工，我都相信有一定嘅程度嘅，係嘛？不過咧香港就唔係用大陸嗰種標準。不過依家咧開始大家談論緊，係咪遲啲都會用嗰種標準咧？咁啊可以後面討論啊。18K 學徒價請個師傅，仲要咧唔使煩儲夠中簽牌呢樣嘢啦，成世做助手咁啊有啲師傅啊覺得樂見其成，咪話同國家接軌啦咁樣嗱。呢個咧依家未係嘅，遲啲就唔知嗱。跟住話咧碩士文憑都整到啦，呢啲咁嘅牌點會唔得咧？咁樣咩叫整到咧？後面有一啲範例俾大家睇原來咧啲牌買到噶香港人咧，不如都上去拎翻個電牌啦，即係調翻轉就話香港冇牌嗰啲上去攞個牌，仲翻嚟做都仲得喎，係嘛？嗱咁啊，有啲觀眾咧就提出我自己諗嘅疑問啦。喂，大陸電牌點樣簽到WR1 啊？跟住有啲人話碩士文憑都整到啦，係嘛？WR1 係法定文件，有電牌都乜乜話外勞唔講啦嗰啲。嗱，跟住呢度咧就係串連咗個觀眾報料啦。揾個 A 牌簽有幾難啊？簽一張幾百蚊，我諗冇幾百啦，而家係嘛？即係而家呢個市道有冇幾百咧？嗱，上去咧攞個電牌翻嚟睇火。嗱，呢個觀眾講咧，
WR1 咧係呢個法定文件，有香港電牌先簽到。話就話引入外勞啫，但係未聽過上立法會改例俾大陸牌會簽 WR1 啫。其實我心諗 why not 係嘛？咁依家即係一陣再又睇後面啦，就有啲新聞我都覺得會唔會即係都可以咧咁樣。嗱，你成個 project 有幾多次要簽 WR1 啫？通常咧都係揾人掛名簽。咁我哋請人翻嚟咧，咁啊即係翻工唔係簽名。咁我想話即係其實就係即係啲師傅周圍好多大量師傅俾人問價，就係呢樣嘢啦。即係話咧以後咧，即係啲大師傅好多咧，啲師傅啊，我諗係咪淨係電牌定係有其他牌咧？嗱，其實咧呢一集咧，其實都係講緊咧報料或者係網民討論而已啦。咁啊，唔係我平時嗰啲片嘅 standard 去到即係講嗰啲媒體，歡迎大家觀眾咧話，喂唔係喎。原來係真實情係咁，歡迎喺下低留言啊！即係咧唔同意見唔緊要啊，大家互相尊重嘅啫，即係容許唔同意見嘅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我學嘢添。如果你話喂唔係，原來點，話又或者調翻轉，原來仲差個情況，亦都可以喺下低講啊。咁啊，大家咧即係你當我呢度好似一個討論區，大家討論呢件事咁樣啦。嗱，請緊大陸嗱，佢呢個咧師傅啊，就話咧講緊請大陸人做城市助手，如果我有電 A 牌都贊成，係咪真係咁理想呢？啱唔啱啊？嗱，呢度就有另外一個觀眾覆佢喎。嗱，本地人咧教完外勞做嘢咧之後咧就雞走啲本地人啦。咁啊嗱，其實澳門嘅情況咧好多呢啲嘅，所以咧外勞其實唔會做成世，唔會做你成世助手噶咁樣。咁啊嗱，即係大家你哋點睇啊？係嘛？嗱，跟住咧呢度先癲，咁啊有觀眾咧懟出嚟，原來咧喺小紅書定淘寶啊，哇，原來有得買好多電工證、電工牌嘅，50蚊人仔就搞掂咯，哇！其實咧香港嚟嗰啲咩高才優才通咧就好多呢啲，嗱呢啲係大陸證啊，咁啊嗱本身咧佢係請一個大陸電工牌嘅人，本身咧我諗咧。嗱，佢都係諗住衰就唔好衰到最底、最徹底啦，係嘛？即係你喺香港借個牌，跟住就請個大陸勞工，但係咧，起碼佢都喺大陸有個電工牌，起碼佢都識啲電啦，係嘛？原來咧，連呢樣嘢都有得買50蚊人仔，搞掂咯。咁啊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勸大家咧就唔好犯法。咁啊，有啲人又話點解要粵語咧？咁啊係，依家地盤工作，哇！依家喺地盤咧。話時話，依家喺地盤工作，大家講廣東話多啊，國語多定係外省話多啊？譬如潮州啊嗰啲華客家多咧，咁啊不嬲嗱，其實咁多年都係嘅，即係好多都係講潮州話啊等等嘅。咁啊依家喂，其實佢要粵語做乜嘢咧？咁樣吓，嗱咁啊好啦，咁啊睇翻即係一啲過往嘅新聞啦。其實依家地盤都難搞啊，除咗咁樣咧取代啲師傅咧，其實都大鑊啦，即係啲師傅好難揾翻以前嗰個價噶啦。嗱咁樣輸入外勞呢方面咧，頭先一開頭講咗啦，其實咧原來咧23倍，咁啊外勞嘅人數飆升。嗱，建造業咧係重災區，其實餐飲應該係最嚴重嘅，2萬幾人啊，呢71000人，但係咧似乎應該都係繼續輸入緊好多。咁當然啦，用外勞咧就真係建築成本係慳咗嘅。如果要咁樣師傅都用埋咧，哇慳好多，第日啲樓係咪可以平啲咧？係嘛？亦都有媒體啦，光傳媒都有講過啦，即係本土嘅人，即係工人啊，工作量大減咗90%啊！嗱，呢個大減90%咧，我想話咧，依家失業率高咗好多嘛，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佢哋工作量少咗嗰啲咧，有啲話一個月返得4日工、5日工嗰啲咧，好大鑊，點養家咧？咁呢啲咧，原來係唔計喺個失業嗰度噶嘛，咁所以依家咧，你睇翻明報呢個啦。建造業嘅失業率咧最高啊，6.8%啊，大佬啊！咁啊，當然啲人就話：喂，失業率建造業6.8%咁高咁樣，仲要需要請外勞嘅？點解？咁啊嗱，建造業嘅梁志堅啦，係嘛？嗰個係咪叫做地產商會會長定係咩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佢話咧，主要因為私人工程減少。嗱，呢個係現實，呢個係事實。但係嗰個失業率明顯上升，係咪淨係因為地盤或者係私人工程減少咧？其實係兩樣嘢加埋啊嘛，加係輸入外勞增加啊嘛。依家
你有好多乜財通、物財通，又有外勞咁多計劃，連黑工都唔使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依家連師傅取代埋。其實我覺得最大話咩？我之前拍咗條片，呢條片咧20幾萬人睇咗噶。即係咧，其實咧呢啲都唔計失業，呢啲都唔計開工不足啊。就算呢啲啊開工足，最慘係咩啊？最慘係開咗工冇人工出啊嘛。咁點解開咗工冇人工出咧？係咪計唔掂數咧？大判、二判、三判，定係由最上層嘅地產商都陸續爆煲？大判一個二個嗱，又講緊嗰個寶華啦，係嘛？之前馮祥記啦，跟住精進啊，喂，數好多一齊爆煲。你覺唔覺得香港嘅情況啊？大家齊齊爆咁樣話，啱啱阿智叔啊陳炳志又出嚟話8個財務公司追佢係嘛？4個財務公司追佢8000萬，預咗咁樣係嘛？呢個可能都拍另外一集，我就唔係淨係講個新聞，我想講有錢人預咗係點咁啊？呢個遲啲再講另外一議題啦。即係咪啊？依家地盤你話點搞呢？嗱，呢個都唔係最大鑊。大家記唔記得早前有啲討論啊？其實我都拍咗2條片，一方面呢，阿凌漢豪嗰邊啦，就話呢，我唔係話佢唔好噶，因為都可能要咁做，真係冇辦法。建築成本太貴，香港成本太貴，起樓出嚟賣出去太貴嘅時候，你咪貨尾咪擠壓咗喺度賣唔出咯，係嘛？地產商咪計唔掂數咯，可能真係冇辦法。咁啊，凌漢豪就話中央採購啦，直接同大陸採購咯，咁啊平啲咁樣啦，甚至乎依家咧連埋嗰啲一層層2、3判嗰啲咧，唔俾你採購，自己採購啦。而呢度咧就另外一個陳美寶啦，原來咧政府同地鐵咧已經傾掂啦，喂，起鐵路嘅工程啊、新線等等咧，建造成本要大幅降低啦。我又唔喺呢度討論佢啱與唔啱，但係咧呢度咧就係話用內地班底啊，咁啊可以慳2成、3成咁上下。嗱，材料又慳咗，直接大陸買啦嚇。咁啊用大陸嘅建築公司啦。嗱，你見到依家好似啱啱有個新聞就係話咧，琴日中國建築定係邊間啊？即係總之大陸嘅建築公司啦，就 pick up 晒精進嗰啲。咁啊呢度咧就用埋內地班底，用內地工人咯，跟住咧就用中國嗰種制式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回復翻我呢個題啦。咁其實到最後使唔使再借牌咧？使唔使再借牌？大家有冇諗過啊？即係話咧，係咪直接以後請大陸電工師傅，國內嘅牌就認受咧？佢直接可以簽咧？咁又慳咗成本係嘛？咁所以香港師傅被問價呢件事，可能會唔會都係一個過渡期定係點呢？如果真係用大陸班底，如果兩邊嘅制度融合，其實呢件事到底點講呢？如果你話從成本上，你真係冇嘢可以講佢喎。咁到底第日即係醫生牌啊、護士牌啊、醫護牌啊等等各樣嘢，係咪？依家又咁缺人，又請唔到，又成啦。咁人工又咁貴啦。咁最終嗰種情況，可能未必係全國嗰種，會唔會大灣區有個大灣區牌呢？定係大灣區認受全國牌，而全國牌直接可以應用喺香港呢？咁呢種咁嘅請人呢？定係呢種請人已經開始預示咗向住呢個依家話採用國標嘛，唔採用歐洲啊英國嗰個 standard 啊嘛，因為依家與時並進，國標都唔差嘛，係嘛？咁但係咁，我哋有時都係要提出個隱憂噶嘛，即係希望喂當局大家睇睇啊，喂點可以如果咁容易買到呢個牌，採用咗大陸嘅國標、大陸嘅牌照，而係50蚊一張嘅，咁點控制嗰個安全同埋嗰個成本呢？咁呢度呢，值得大家去討論嘅。咁今集都歡迎大家喺下底留言，亦都話俾我聽，喂，地盤唔係咁嘅，唔係咁樣講嘅，唔係咁嘅，或者係原來仲嚴重嘅，歡迎喺下底留言啊！今集量差唔多啦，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，share 埋俾朋友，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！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